喺屋企一次就可以撞成功嘅薑撞奶，我而家毫無保留咁樣分享俾大家嚇。分享一個刮薑小技巧啦，呢個刮起身好好刮嘅，喺屋企都可以備一個啦，係平時我哋嗰個易拉罐嗰個後邊剪出嚟嘅。然後呢，市面上其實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薑啦，呢種係大肉薑，大肉薑佢冇咁辣，然後澱粉質係唔夠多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小黃薑，小黃薑佢個頭比較細，同埋佢夠辣，澱粉質含量係比較高噶啦。市面上而家仲好多呢啲新嘅薑啦，新嘅薑嘅話佢含嘅澱粉質係比較少嘅，水分係比較多嘅，所以呢個其實唔係好適合做薑撞奶嘅。嗱啲薑呢，我哋將佢拆絲絲，磨啲薑汁出嚟啊。屋企有榨汁機嘅話，可以用榨汁機水煮薑汁就 OK 啦。薑嘅澱粉質越大，牛奶嘅蛋白質越高，做出嚟呢就直接影響呢個薑撞奶嘅口感啦。一般嘅用傳統嘅水牛奶做就係最正宗嘅，但係而家比較少地方有呢個水牛奶，所以我哋就用呢啲盒仔奶去做啦。其實呢，做呢個薑撞奶，只要佢嘅牛奶嘅蛋白質含量夠高，做出嚟同水牛奶嘅效果都係一樣噶啦。嗱，呢個牛奶呢，我哋煮到去75到85度之間就 OK 可以撞噶啦嚇。薑汁呢，我哋整嗰時呢一定要撈勻佢啊，因為下邊好多嘅澱粉質沉咗底噶啦。2殼半嘅薑汁。我哋個秘訣就係加入呢個2殼嘅煉奶。點解要加入呢個煉奶呢？因為我哋平時用嘅盒裝奶呢，佢嘅蛋白質含量冇咁高啊。嗱，呢度我哋嘅配比係1份嘅薑汁，1份嘅煉奶，就係3份嘅80度嘅牛奶撞落去就 OK 啦。嗱，我哋調個時間，大概8分鐘，我哋又睇一下佢嘅狀態，基本上可以食噶啦。嗱，時間就到啦，我哋睇下佢成唔成功啦。放隻匙羹落去唔沉底就 OK 噶啦。嗱，呢個鐵匙羹嚟噶，呢個好似豆腐花咁滑啦。關注我，下一期同你分享更多嘅粵式美食嚇。